范太郎電影讀者論，啱啱睇咗呢套 Monkey Man 咧，香港譯做地下殺神。故事講述男主角 Kid 咧係一個地下無面拳賽拳手嚟嘅，咁 Kid 咧就用咗細個阿媽同佢講嘅印度傳統神話啦，哈奴曼神猴嘅故事做藍本，用馬騮嘅身份同頭套咧進行拳賽。咁咧 Kid 咧仲秘密籌備一個單槍匹馬嘅復仇計劃啊！咁復仇對象究竟係邊個咧？同埋佢嘅過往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？咁故事就就此展開嘅。咁呢套戲咧一定要提下導演係邊個？導演就係飾演咗男主角啦，今年34歲嘅 Dev Patel。咁佢亦都有參與呢套戲嘅編劇工作啦，而呢套電影更加係佢導演嘅處女作嚟嘅。34歲就拍到咁有特色，完成度都算 OK 嘅電影，仲自編自導自演，唔知我30歲嗰時會做緊咩呢？咁呢度俾人譽為慢買版嘅殺神啦，其實又喺多方位咧有意識咁致敬咗殺神嘅。復仇嘅故事啊，着住西裝用槍殺人，色彩咧就用咗好似霓虹燈啦，有型同埋有科技感嘅色彩嘅，有狗仔啦，甚至喺對白咧直接提埋殺神 John Wick 嘅。咁其實體驗到製作組對 John Wick 嘅致敬同喜愛嘅，但係參考嘅都係喺元素上面，電影嘅處理手法咧都同 John Wick 咧好唔同嘅。首先咧喺故事上咧，同 John Wick 嘅故事咧好簡單直白咁，總之好似 game 咁一關接一關，一浪接一浪咁樣俾殺神 John Wick 咧面對唔同戰鬥風格啊，或者更加強嘅對手唔同嘅，唔係呢種以故事為輔啦，動作為主嘅作法。呢套地下殺神咧喺故事上咧花咗唔少巧思嘅。電影喺序幕啦，花咗唔少時間講述啦，主角點樣一步一步咁樣混入去接待政要啦，有和同毒嘅店面組織嘅，同埋籌備佢嘅復仇計劃。但係我哋觀眾係一直都唔知到底主角係因咩事啦，所以打算復仇嘅。我哋就係可以睇到啲閃回片段，些微得知咧，主角應該係童年嗰時遇到滅村嘅事咧，所以先踏上復仇之路。唔係宇智波佐助啊！咁因為我哋一直都唔知道件事嘅全貌啦，所以產生咗想知道咧主角過去發生咗咩事嘅追看性嘅。咁跟住落嚟討論咧有關主要劇情嘅，唔想知嘅朋友咧都可以迴避下。咁主角喺嘗試第一次復仇失敗逃走之後呢，佢俾寺廟嘅人收留咗，同埋醫翻好佢。咁康復之後呢，寺廟嘅人咧為咗開發主角嘅心靈呢，就俾咗食咗之後呢可以有所啟發嘅毒果實粉末呢俾主角食嘅。咁食咗毒粉末嘅主角呢，見到同哈奴曼神猴故事相似嘅幻象啦，同埋主角過去嘅全貌嘅。咁原來主角細時嘅村落咧，曾經俾城市開發嘅警察局局長咧放火燒村嘅。咁破壞村落嘅過程咧，仲打算強暴主角嘅母親啦。咁佢阿媽反抗啦，咁佢就未能得逞啦。跟住咧，佢就憤而燒死咗主角阿媽嘅。咁未能拯救到阿媽嘅主角咧，誓要向警察局局長咧復仇嘅。咁經過咗服毒藥啦，同埋寺廟人嘅訓練之後咧，主角嘅實力大增。主角先係去拳賽嗰度試身手啦，揾到錢就俾咗寺廟嘅人。再翻到接待政要嘅店面啦，同舉行聚會嘅警察局局長啦，同埋政教融合嘅幕後黑手咧報仇雪恨嘅，咁最後咧就大打一場，咁個結局咧就留翻俾你哋睇啦。咁其實呢套戲咧加入咗好多印度當地化嘅元素啦，一直都提起主角印度神猴嘅神話啦，同埋印度政治同宗教上嘅腐敗元素，咁場景咧都有凸顯到嘅，印度嘅貧富懸殊問題啊。有錢嘅場景就有豪華建築同設施啦，窮嗰邊咧就係人同建築咧都好密集同好唔衞生嘅。但係有個幾特別嘅位嘅，就係冇錢同有錢咧都感受到一定嘅負面元素嘅。窮嗰邊咧有賊啦，有雞竇啦，有非法嘅地下拳賽。有錢嗰邊啦有靚嘅場所同埋社會地位高嘅人士，但係嗰班人咧都係縱情縱慾嘅，仲要視啲百姓無物，任意剝削佢哋。佢哋唔使説好印度故事嘅咩？不過套戲咧就係美國同加拿大合拍嘅，原來又係外部勢力。咁個電影咧就冇深入探討呢個問題啦，只係運用咗喺敘事嗰度。咁呢種 mixing 咧對我哋呢啲唔熟印度文化同埋社會嘅人嚟講咧，都算係一個吸引人同埋新鮮嘅元素嚟嘅。咁最後講一講動作方面啦，雖然呢套戲咧有好多位置咧都致敬咗 John Wick 嘅，但係喺動作場面嘅拍攝上咧就好唔同。John Wick 嘅動作設計咧，好多時都用咗平穩嘅鏡頭啦，再一鏡到底，拍攝演員咧排練得好熟練嘅動作戲嘅。但係呢套戲咧就用翻2000年嗰陣時咧比較流行嘅搖晃鏡頭拍法啦，增加個動態同緊張嘅感覺。不過都算係好嗰種運用嚟嘅，唔係生化危機同變形金剛啊。咁大部分咧都有成功拍攝到一啲好睇同刺激嘅動作鏡頭嘅，只係無啦啦有一兩下咧比較快同埋比較花嘅。
咁同埋咧都有啲有趣位啊，就係咧主角第一次嘗試報仇嗰陣時嘅打鬥戲啦。咁有時咧無啦有一兩下 out flow 嘅喎，打下，咁佢表現主角心態未成熟啦，同埋佢武藝不足嗰樣嘢。咁去到後尾，主角訓練完之後咧，再報仇咧就冇 out flow，而且有場打戲咧就用咗似係 Kingsman 嗰啲咧動態十足嘅偽翼鏡到底啦，表現咗主角嘅實力同自信大增啊！所以打戲咧都算係刺激同優秀嘅。咁咪都算可以嘅在地化文戲啦，同埋有優秀嘅武戲咧，加埋呢個導演咧第一次執導咧，呢套戲都算唔錯嘅作品嚟嘅。所以范太郎喜愛指數10個飯團有7.9個飯團。都算喜愛啊！如果覺得好睇，記得 follow、俾 like、share 我嘅影片。我叫范太郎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